收到有地震消息咧，啱啱咧老師都話冇晒啲課外活動啊，要我哋即刻去接小朋友。咁但係已經開始塞車咯，我哋而家已經趕緊去學校，但係其實你見到係係啊，姐姐都要改路，嗰邊塞車，嗰邊塞車，係啦，我哋改路行呢邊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sorry。嗱，後面呢啲比較高嗰啲啊，或者你見到嗰邊咧，呢度睇唔到滅甲班啊嗰邊，其實冇事嘅。我一路行沿路，我唔見有話有倒冧嘅嘢喎又。咁而家就趕緊去接放學，因為全部停晒咯，佢哋揾咗啲空曠嘅地方喺度等。咁而家行到嚟橋底又暢通翻，佢塞頭先出市中心嗰條線。我而家都好擔心啊，驚老師黑面，因為遲咗成個鐘，因為本來今日有課外活動係放5點嘅。咁佢通知嗰陣時已經係放學時間咧，正常放學時間咧2點幾咁樣。咁我哋都即刻趕出嚟㗎啦，但係都撞正高速塞車，冇辦法。而家都遲咗成個鐘先到，咁變咗希望佢哋唔係最後嗰兩個學生咯，仲有人等緊。如果唔係，攞啲實黑喺面度都。即係沿路都唔見有倒塌嘅嘢咯，可能我哋呢邊都係比較隔涉啲，都係啲矮嘅屋仔啊、平房咁樣，好正常喎。車睇下咩情況先。OK，咁樣。有少數人喺度等緊咁樣。啊 ，hello， oh sorry。sorry very late。This traffic jam， sorry。我終於接咗佢哋兩個，係咯，呢個 BB 都瞓咗覺啊，等到冇辦法，因為真係塞車。好彩老師都明白，今次冇黑我面，因為其實平時都唔會遲嘅，係有一次係塞車遲咗，又係最後一 pair 走咁樣咧，跟住係黑面嘅。今次冇事，今次可能佢哋都明真係塞車，咁都差唔多走剩佢兩個。不過阿哥哥話，哥哥係咪仲有2 pair 未走啊？2個人未走。仲有2個人未走，係。頭先係咪震得好勁啊？哥哥，訪問下你啊。唔係震得好勁。嚇！學校 feel 到係點樣啊？震下。頭都暈啊媽，頭都暈啊，係頭都暈啊！咁驚唔驚啊啲小朋友？驚啊！個個都驚啊！有冇人嗌啊？有冇人尖叫啊？冇啊！唔俾嚇？唔俾！老師制止咗係咪啊？係制止咗恐慌係咪啊？係。哦，咁點啊？即係即刻衝出去空地啊？行出去咯，唔係衝咯，唔係跑咯，行咯。哦，即係老師帶住你哋即刻出去攞晒書包成嘅。係啊，有石屎啊嘛，有咩有石屎？石屎跌咗落嚟，不過冇打到人啊嘛媽。哦，差啲打到我啊！冇人受傷係咪啊？有，差啲打到我係。哦，老師有冇話即刻叫你哋捐落台底之類啊？定因為淨係叫你哋走咋？叫我哋走就係。即係叫你哋走。係。OK， 即係冇人受傷嘅。好彩啦咁。仲要唔俾人帶手機啊嘛，所以我打啲咩我就走啦嘛，我冇得翻，我冇得咩咯。即係你仲留低咗嘢喺學校冇得拎？全部唔俾拎手機啊？唔俾拎。點解嘅？唔俾咯。哦。橋嗰啲冇事啊，冇倒冧啊，一切如常喎呢一區。可能我哋係比較近機場呢邊，係隔涉啲荒蕪啲。神奇嘅，頭先我哋入嚟嗰時冇塞車喎，呢條路就係去學校嘅隔離呢條路，而家反而係塞隔離嗰條，我哋翻屋企呢條好暢順喎，咁神奇嘅，我仲以為翻屋企會塞添，不過唔好咁快下定路，仲有好一段路。知唔知道地震啊？知唔知道啊？係啊，Good morning 啊，วันนี้เดี๋ยวค่ะจะพูดยัง
上橋之前，通常我睇呢啲又冇喎，冇事喎，啲冇唔見有。嗯？哦，係喎，好多人坐咗喺度，驚冧樓喎。但係睇層樓又冇事喎，唔見有嘢冧喎。Condo嚟嘅。呀 ！All sit outside。小美知道我唔係嘅。而家入咗去米加班啊，即係 IKEA 嗰邊，望一望先。冇倒塌，好彩，唔見有倒塌情況。但係人真係好似好少，比起平時。我知佢隔離啦，呢棟樓係啱啱起緊㗎，佢係起緊，我都喺度諗緊會唔會冧，佢冇事喎，玻璃都冇塊跌落嚟喎，好似好完整咁樣喎。嗱，呢個我睇住佢起嘅，呢個係啱啱新起嘅，呢棟樓係。不過你都見到啲先開始塞啦，又唔知塞幾耐啦今日。慢慢褪下嘅都有得喐嘅。都 OK 嘅，喐得嘅，未至於好塞，係多車啲嘅啫。應該好快返到屋企。我哋依家入 Lotus 買啲嘢先。ค่ะปิดแล้วพี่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มาด้านโค้ด close 啊 ，Lotus 都唔開啦而家。哦，全部都 close 啊 ！KFC 啦 ，KFC 好似都 close 喎。哎呀係啊 ，close 咗，貼咗張紙喺出邊。乜嘢 close 啊？佢唔開啊！地震啊！啲人走晒啦，唔開啊！冇嘢買啊！哎呀，我哋遲咗啦。Let's go 7-Eleven。睇下 7-Eleven 有冇要開先。哎呀，死啦，冇嘢食啦。มันaccident啊 Yeah。坐晒喺出邊喎，死啦 ！7 有冇開？7好似有喎，哎有啊，不過好多人啊，哎。切咩嘛啦 Yeah。Buy some food。71都仲儲備充足嘅，唔使搶，大把嘢食，仲有得買。媽可唔可以買？買啦，多謝媽媽。快啲買啦，食乜就買乜啦。入定少先，會唔會有餘震啊？真係唔知。好啦，我哋買嘢食先啊，咁唔趕住啦，落到呢度冇乜儲存空間啦已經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